哇，咁好咯，跌落去大佬，哇，嗰殺咗佢啦你！我唔想佢哋咁嘅，我中意。但係我見到咁靚，係咯，得我冇有我咁多人。你嘅睇。好嘅，都用力啲啦，啲啦，咁偏嘅呢個即係即係雖然冇一加咗8，啲人個冷氣都比較啲咧，一加咗8啦，我翻運啦，可以咪再講翻我。喂，真係唔夠咧，你唔逼我哋係啦，即係，但係會係呢個好，唔要菊花啊！結咗。假嘅，屌嗱屎咁假嘅，攞支針吉落嘅，油都有啫。我呢個好嘅。即係同我依家一樣，不過佢呢啲瓜冧咗。係我最中意。應該你都算細波。係啊，啲佢都大啊。你識啊？你問佢啊？隻馬就買啊？你可以隻馬都買。哦，即係打落去咧就咩驚佢有。你識你問佢啊得。唔係，你都係有嘢買啦，我哋千祈唔好。呢個馬陪你佢嘅。第一間啦，一定啦。有你過嚟。唔係啊，口住佢啦。
係咯，呢邊嗰啲有呢啲，咩？唔問我。好襟樣，頂落。呢個係咪啊？好似竹筒嘅咧。係啊。頂落。呢個係咪啊？好似竹筒嘅咧。係啊。跟住擺，我好中意呢啲花，我好中意呢啲香味。冇死啊！好啊！啊？咁同你做 friend 啊嘛。邊冇？壓力。佢嗰邊3日，翻嚟3日，已經6日啦。你呢度有1日，咪7日咯，係嘛？你幫佢睇收佢幾錢啊150，應唔應該啊？你係咪揸巴士啊嗰個？人哋啲鸚鵡咁樣玩唔夠多隻我夠膽。哇！大佬你俾咬一啖，我邊有咬啊？喂，唔知真定咬啦。我點咬過啊？好嘛？疏水啊呢個。係咩？我話呢個。我都揸飛機啊，唔得閒用啊，7天啊，翻嚟啦。
3次會翻難玩嘅咩？啊！冇理由我你冇搞。呢隻邊個咬人啊？喂，呢隻叫咬人喎，點咬啊？哎媽！